喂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CW 啊！今日啦就係開箱呢一隻Marvelous 嘅 X-Men 嘅 Nate Grey 啦，咁呢一隻最強嘅變種人啊！呢一隻好啦，呢隻都一段時間噶啦，而家先開啊，遲咗少少，不過唔緊要啦嗱，因為咧以我自己呢個頻道嚟講咧，我開親咧 Marvelous 嘅figure 咧都係冇乜收視嘅，所以咧遲開同早開都冇乜問題噶啦。咁中意睇就睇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開一開呢一隻先啦。好啦，就咁睇個外觀咧，都係非常之正嘅，亦都係啦，個比例方面咧，亦都係做得算唔錯噶啦。見到啦，後面咧，見到咧呢一啲位咧，衫嘅位都可以做到好似一啲嘅飄逸嘅效果啊，唔係再一塊咁樣完整咁樣整呢件衫啦。見到呢一個嘅唔錯啦。跟住咧，亦都係啦，我哋好快見到眼咧，亦都係做到呢一啲嘅火焰嘅特效或者叫激光嘅特效啦。呢一個嘅眼嘅時候，好，我哋再深入睇一睇下隻 figure 先啦。好啦，頭先講過啦，眼方面啦，呢一個咧嘅特效咧就係咁樣有啲火花或者係激光嘅特效射咗出嚟。呢個頭咧就冇眼珠噶啦。有執嘅白毛喺頭度啦。跟住個身啦，身嘅呢啲喐動，手方面轉上去，拳頭呢一位咧都係喐得。好，跟住咧下身就係可以前後呢一啲位啦，前後腰。膝頭哥呢度有個塞喺度啦，跟住咧呢啲位咧腳尖可以向上，可以咧擺啲可以就咁企喺度嘅位置。天啟時代以前漫畫呢啲畫風都係比較特別嘅。我自己好鍾意嗰一種嘅畫風，天啟時代嘅 Age of Apocalypse 嗰一隻，好典型嘅美式漫畫嘅感覺。好，首先手就係一對打開嘅手啦。跟住再嚟呢一個啦，就係再打開啲嘅手，跟住再嚟就係呢一個啦，手指嘅手啊，呢一個。跟住頭咧就有呢一個頭啦，咬牙切齒嘅頭呢一個。好，跟住再嚟另一個啦，再擘大啲口嘅，再運用個異能，再運用得勁啲嘅。你見到呢一啲嘅激光咧，同埋一啲火焰嘅特效咧，就會再出得嚟多啲啦。但可惜啦，係啦，呢一個，你見到入面咧，嘅口咧都有做到顏色，呢一個，我就咁睇好似好型啊，側邊睇嘅。好，跟住就係一啲嘅火焰特效啦。見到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插喺拳頭用嘅。跟住咧仲有啲都係黐喺隻手度嘅一啲嘅特效啦，都係一啲。跟住都係啦，呢啲係整喺大髀嘅，過大髀用。
啲細個嘅膊頭啊嗰啲位啦，呢一啲嘅時候，咁啊佢又冇說明書教你點樣安噶啦，咁啊你唯有靠自己啦呢啲就。好啦，咁啊特效呢啲咧，我哋就好快睇完啦。好啦，咁啊換咗呢一個頭啦吓，咁啊稍為又用少少力啦，咁啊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拳頭嘅火焰拳頭嘅一個特效啦，咁啊可以咧就變相係可以先做呢一啲咁嘅 pose 啊，就係佢。好，跟住咧就係亦都係有呢啲嘅火焰嘅特效啦。再嚟咧呢隻手啊，就係換咗呢一個嘅手掌啦。咁我哋擺啲好型嘅 pose。跟住咧安埋啲火嗰啲effect 啦，咁啊係安呢一個小心啲啦，因為你如果夾硬刮咧，就會刮甩啲黃色噶啦，咁啊慢慢喺個腳底咁樣咧穿上去就得噶，咁啊加埋呢一個擘大口咧，咁就係呢一個超級能量最有型嘅狀態呢一個啦。好啦，好快就玩完呢一隻嘅 Next Grade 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佢咧呢一個 size 咧就係 Marvelous 版嘅。咁而呢一隻咧，我右手邊呢隻咧就係 Marvel Legends 版本。咁我自己覺得我會比較中意 Marvel Legends 嘅版本，因為 Marvel Legends 嘅版本咧會做到嗰個美系嗰一種嘅大大隻隻咧嗰一啲嘅感覺。反而咧，呢一隻咧。Marvelous 版咧做出嚟嘅感覺咧就會係比較我唔識講啊，比較日系係啦，咁嘅感覺上面咁啊係好明顯係我自己會中意 Marvel Legends 版呢一隻多啲嘅。咁你見到啲衫嗰啲都有啲唔同噶啦，呢一個係會係皮衫咁嘅感覺啦，有啲拉鏈係有型好多啦。呢一件咧就會比較普通咗少少啊，感覺上冇咁有型，冇咁不羈啦，係咪？係有啲再嚟啦，呢一隻就係 Cable 啦，咁啊呢一隻 Next Grade 咧就係平行時空，係佢係天啟時空嘅 Cable 啦。咁啊，當然佢冇中過嗰個生化病毒咧，所以佢嘅異能咧 Age of Empires 入面唔係 Age of Empire， 喺 Age of Apocalypse 天啟時代上面咧，佢嘅力量咧係可以更加完全發揮，因為佢唔需要抑壓佢身體上面嘅病毒啊。咁啊，正所謂係最強嘅一個Jean Grey 同埋
Scott Summer 嘅仔啊，呢一個就亦都係佢一手完結咗天啟時代嘅啦。咁啊之後咧，亦都係咧成為咗一個嘅有一個造型係一個好似耶穌咁嘅造型，咁啊非常之有。好啦，好啦，相信咧呢一隻咧會有人入手嘅機會咧都唔係話太高啊，始終呢個角色都係冇乜人識嘅，咁亦都係佢都係 Marvel 亦都係出咗天啟時代，都係出咗 AOA 嘅Wolverine 啦，AOA 嘅 Cyclops 啦，跟住而家終於到呢一個嘅 AOA 嘅 Nick Grey 啦，咁啊呢一隻。咁啊，佢咧呢啲特效咧全部都係硬膠嚟嘅，咁啊玩嘅時候會小心啲啊，都會比較拮手啦呢啲嘅情況，同埋會比較易跌咯，腳嗰啲拍攝呢啲位都會比較易跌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夾硬握實啲咧，你又好容易刮花呢啲位喎，咁啊真係今鋪真係情義兩難全啦呢一個情況。好啦，我係 CW，中意免費訂閱個 channel，唔中意睇就 skip 咗佢，或者下次有嘢啱你睇都唔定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